即係你哋呢度先係正宗嘅。係，我哋呢度先係。哦，好，怪唔得啦。哇，夏日炎炎，廣東人嘅消暑神器啊！聽講冇得拖，呢次帶大家嚟到百花甜品店啊！你呢度係兩間㗎呢度？唔係啊，我先搬咗嚟㗎。我哋冇見晒呢間咋。但係嗰邊嗰嗰間邊係後期啦，即係我哋以前開嘅。唔關你事，但係攞咗白花㗎嘛。係啊，攞白花。即係你哋呢度先係正宗嘅。係啊，我哋呢度先係。哦，好，怪唔得啦。啊，紅豆雙皮奶。要熱正得。攞凍嘅芝麻奶糊。係。哇，百幾種糖水嘅菜單真係眼花繚亂。哇！呢度都好多人，全新裝修過真係。哇！奶味好濃啊，哇，呢個琥珀色嘅奶糊真係一啲都唔膩啊！而且超級順滑。我雖然唔係我所有雙皮奶咁多甜品店入邊最好，但係佢應該係我心目中響廣州嘅甜品店入邊最好。我覺得中意甜品嘅朋友嚟到廣東百花真係好值得一試。紅豆嘅甜糯將奶香推上咗高潮啊！呢個紅豆真係超級綿密啊！佢同啲雙皮奶搭配埋一齊，簡直係絕配。哇！張敬軒都嚟過。其實一碗老字號嘅糖水，畢竟係我哋飯後嘅甜品，仲傳承住屬於我哋港式嘅浪漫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